媽咪喺度做咩啊？整定個蘿蔔糕過年啊！材料有蘿蔔1條啦，冬菇、臘腸、粘米粉、薑蓉、冰糖，跟住蘿蔔切條，1碗粘米粉，3碗水，撈勻佢備用。中火落油，爆香啲冬菇同埋臘腸。加1湯羹嘅紹興酒，少少嘅豉油，跟住熄火，撈起備用。跟住再開大火，落油，將啲蘿蔔倒落去，加冰糖，半茶羹嘅鹽。半碗嘅水，薑蓉，適量嘅胡椒粉。較返中火煮去15分鐘。15 minutes later。而家炒高啦，將所有嘢放晒落去。要炒到點樣先為之得㗎？炒到去結身啦，而家開始好難炒啦。嗱，咁樣就可以熄火噶啦，差唔多噶啦。跟住擺落個高盤度蒸佢。中火蒸佢1個鐘。跟住擺一塊錫紙或者保鮮紙擋住啲水蒸氣。1 hour later。蒸好啦，攤凍佢留返聽日煎嚟食。The next day。蘿蔔糕雪咗1日啦，切開佢可以攞嚟煎啦。你想食幾多啊？我想食1塊啫喎。食1塊咁少？我咧就比較中意食啲軟身啲嘅。如果中意食硬身啲嘅咧，就可以加多少少粉都得。開中火，
落油，食得啦！煎咁少嘅，你頭先話食一嚿，我已經整4嚿俾你啦。你唔使食咩？琴晚蒸起個底，我已經食咗啦。呢個蘿蔔糕係我由細食到大嘅軟腍腍，同埋佢真係有蘿蔔喺裏邊㗎。蘿蔔糕梗係有蘿蔔啦。呢個係我哋嘅整法，有興趣嘅可以試下。同出邊買嘅係唔一樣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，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㗎啦。